講幾句。係講幾句。我想問下你幾點鐘過咗嚟啊？今日1點幾過咗嚟啦。喺現場逼唔逼啊？好逼，而家好啲啦。而家6點幾，大家應該去咗食嘢，同埋行到都有少少攰啦，咁樣咯。咁你會唔會打算呢幾日都會再嚟啊？我應該今日嚟咗咧，就有機會禮拜二都可能會嚟一嚟，係啦，咁就可能去 Free Zero 嗰邊。哦，係啊，我同佢哋係好有呢個交情嘅，咁我就會去撐佢哋，因為佢哋嗰日咧就有一啲特別嘅 event，亦都請咗咧Macross 嘅一個作者過嚟，咁我諗住拎埋我嗰啲超時空要塞嘅嗰啲機械人咧 VF1J 嗰啲咧，就過去俾佢簽名。哦，即係順便做下小 fans 朝聖啦。冇錯，如果我得閒嘅話，我就會過嚟噶啦。咁但係我尋日都有嚟嘅，所以我已經嚟咗2日。尋日係預覽，預覽係啊 preview。preview 係啊，就過嚟睇一睇個環境先啦。冇錯。今日就會唔會逼得滯？真係好辛苦咁樣啊！辛苦係值得嘅。我過鏡啊！係，因為每年呢個盛事係啊，香港嘅盛事嚟㗎嘛，係啊，辛苦先至係我哋嘅熱情。冇錯，一啲都唔辛苦。其實咧，大家咧都好開心啊！張景淳，你今日都回復咗童年啦，我就肯定回復咗童年，即係 Bridget 都唔係好遠。我永遠都喺童年嗰，係啊，係啊，我哋都喺童年嘅。睇下頂帽幾靚。一有公仔，我哋就翻呢個童年㗎啦，就會好放鬆、好 relax。所以呢一個係令到我哋心靈好開心嘅一個展覽嚟嘅，所以大家要多多支持。OK，好多謝晒你訪問，唔該晒。